Hello，大家好，又嚟到每個禮拜一次嘅塔羅快閃，咁就係啦。我定期咧都會開一啲塔羅快閃啦，上去 Facebook 啊或者YouTube 啊，咁等大家可以了解多啲，到底塔羅牌可以點樣用，澳洲禪卡到底係點樣，或者嗰個解讀成個過程，成個感覺係點樣。咁我成日好想去話俾人聽，其實塔羅牌唔單單淨係可以去占卜啦，可能占卜我哋嚟緊幾時會有拖拍，幾時會升職，幾時會轉工咁。呢啲之外咧，其實我哋更加多可以將佢用為一種了解自己嘅一個工具。咁特別啦，澳洲禪卡就好幫我哋睇到我哋嘅內在，去睇翻我哋裏邊一啲嘅諗法啊，一啲思想啊，一啲情緒，咁等到我哋更加了解自己嗰陣時，我哋就會更加識得去幫自己。咁當我哋幫到自己之後咧，就會更加識得幫到人咁樣。越識得同自己溝通，就等於越識得同外邊嘅人溝通，同身邊人溝通。咁好似今日啦，就特登咧有一個特別嘅節目，就係咧因為父親節嚟緊，都好希望大家更加多啲了解父親到底係啲乜嘢。咁我今次咧嗰個主題咧就係話，我哋點樣更加去了解到底我哋個爸爸諗緊啲乜嘢。不論在世好或者離世好，我哋都可以嘗試去了解我哋嘅爸爸，佢內在係點樣啦，或者佢嘅真實聲音係點樣啦。咁從而我哋會更加識得同佢溝通。咁好傳統嘅中國人男人比較收埋嘅，咁有好多時會引致一啲溝通上嘅唔明白啊，或者好多時都唔知個老豆諗緊乜嘢啊咁所以其實有時咧，如果我哋深入多少少去了解到底爸爸係點樣嘅，到底我哋個爸爸諗緊啲乜嘢咧，到底我哋個爸爸嘅真實同我哋所認定嘅又一唔一樣咧？咁試下透過今次呢個特別嘅一個塔羅快閃，咁咪希望俾多啲建議大家咁樣。咁就同樣啦 ，Hello 阿 Cat。咁同樣啦，就係一陣咧，我又會抽4套牌啦。咁亦都會講到關於我哋自身啊，亦都講到關於我哋個爸爸。咁之後又會睇到啲建議咁樣。咁到我開完4套牌之後咧，最後尾咧，我又會講下到底我哋同爸爸嘅關係又點樣影響我哋嘅愛情運咯喎。咁呢個我相信大家都好想知道，好緊要嘅。咁就好，唔阻大家咁多時間，我而家咧就開始抽牌先。一陣咧，大家同樣就可以將自己靜一靜落嚟，跟住去用第一個感覺去揀適合自己嘅一套牌。咁今次啦，我每一套牌咧都會抽4張澳洲禪卡同埋1張天使牌嘅。咁希望咧可以俾多少少 idea 大家。OK，咁呢一度啦，咁我有4套牌，1、2、
3、4。咁大家睇一睇啊，到底邊一套牌最能夠代表你關於你同你爸爸嘅關係，而又希望睇下上天有啲咩信息俾你同你爸爸嘅關係。好啦，呢度第一套牌。咁呢度咧，第一套牌關於你同爸爸嘅關係，而其實我第一個感覺，我會覺得咧，其實係你自己同爸爸停止咗溝通。即係咩意思咧？就係有時我哋心底裏一啲説話，可能基於以前嘅一啲經歷，或者一啲過去嘅事情，我哋好似唔係好夠膽將我哋嘅內在去同爸爸表達。我哋首先唔好去問點爸爸都唔同我講嘢啦，我做乜同佢講咁多嘢？但係有多時我哋可以行出第一步先嘅。始終爸爸啦，或者我哋嘅長輩啦，佢哋經歷咗人生好多嘢，佢哋嗰個思想嘅模式咧都比較固定咗。唯獨是我哋呢一批人咁有機會接觸身心靈，有機會了解多啲嘢嗰陣時，我哋可以去比較容易去轉念。咁我哋之前發生任何事情都好，而家呢一刻其實可以嘗試去同自己講，我呢一刻就希望打開我自己嘅心，將自己內心嘅多啲嘅心底裏嘅説話講俾爸爸聽。爸爸可能冇反應嘅，唔緊要，但係佢一定聽到。不論佢在世好唔在世好，其實我哋心底裏都可以講。我哋物理上用口頭講又得，我哋用心去講都得，但係我哋一定要打翻開自己嘅心先。因為我哋打開個心，先至有機會令到對方打開個心。有時我哋有緣去認識身心靈咧，不如就由我哋嘗試去行第一步先。有好多過去咗嘅嘢，發生咗嘅嘢，其實可能大家都一路記住喺個心裏邊，可能有個棘位或者乜嘢。但係其實原來可能爭一句嘅啫，可能一句説話其實我呢幾日會唔好舒服，即係唔一定講翻以前啲事嘅，淨係可能呢一刻就話，可能之後咁屋企人食飯都坐低嗰陣時，就同爸爸講，我呢幾日其實好辛苦啊咁，唔知爸爸有冇反應，但係至少你咁樣講咗，其實打開咗一個連結，打開咗一個話題，佢有反應又好。有反應當然好啦，如果佢冇反應嘅話咧，你都其實已經釋放咗一種愛出去，已經俾咗一個信息出去。咁當然有時啲嘢要慢慢浸嘅，唔係話一時三刻。我而家呢刻俾愛，我爸爸就一定要俾翻 feedback 我，一定俾翻愛我，咁冇可能嘅，因為始終關係模式咧係長年累月咁樣積累翻嚟嘅。呢一刻我哋作出嘅改變，同樣都可以長年累月咁樣慢慢一步步去改變咯。我哋唔可以改變對方，包括我哋嘅屋企人，包括我哋住身邊嘅人，但係我哋嘅改變係最影響到身邊嘅人，因為佢哋會睇到我哋嘅改變。咁其實點解咧？因為呢一張牌，呢3張牌咧，就係形容緊你同爸爸嘅關係。呢一張牌咧，就有少少爸爸對你有咩想講？呢一張牌咧就係宇宙或者上天或者天使有啲咩信息，有啲咩建議俾呢一段關係。咁睇到嘅其實呢一張牌啦，就會講到嘅其實我哋點樣去改善關係。首先就係點樣去更加明白乜嘢叫愛啦。其實愛唔單單係話我心底裏愛就得，有時真係要講出口。好似呢兩個人都好似喺度傾緊偈啊，都會互相望住大家先。有時啲愛咧都要淺白啲、直接啲，去愛咗出嚟先，咁樣對方先至會
連結到咯。嗱，呢兩個人望住個愛就會連結到。咁而愛當中係包括自由啦，亦都包括係信任嘅，呢個好緊要嘅。自由、信任，俾翻對方有一個選擇權。同一時間，我哋俾愛佢，將愛去表達俾對方，就好似呢一張牌咁樣。我會覺得你哋之間嘅關係咧，其實唔係話缺乏愛或者缺乏啲乜嘢，只係缺乏分享，缺乏互相嘅分享。頭先都講到啦，我哋唔可以改變對方，但係我哋首先改變自己，而我哋改變自己之後，對方會被感染，隨之改變。我哋成為呢一個人，我哋首先去成為呢一個分享嘅人，之後去講一講自己嘅內心感受啊，去講一講自己今日返工好辛苦啊，或者今日返學好大壓力啊，講一兩句先，睇下對方有冇反應先。我冇反應嘅，咁咪講完就算咯。有反應嘅，繼續講落去咧，係有幫助。而當我哋去表達嗰陣時，好似呢一張牌所講。佢呢張牌叫 isolation 啦，就係講緊一個人咧係因為情感封鎖咗啊，好似變咗嚿冰咁樣。我哋唯有透過分享，去將我哋之間嘅隔膜，將我哋之間嘅冰山融化，最終情感會再次流動。咁我相信，如果作為仔女嘅你，肯同爸爸講一啲愛嘅説話咧，爸爸一定係收到嘅。咁而呢一張牌咧就係爸爸對呢段關係嘅睇法啦，爸爸對呢段關係嘅即係佢心入邊有咩想講咧？其實爸爸心底裏咧都有啲嘢想改變嘅，但係基於可能面子好，或者可能好多固定嘅思想模式，或者一啲嘅制約，甚至係一啲佢自身嘅原生家庭問題，即係好似係爺爺嫲嫲即係在上邊嗰啲原生家庭問題，所以有啲嘢佢轉唔到，咁我哋去幫下佢啦，我哋去幫佢去有一個新嘅睇法，關於家庭、關於屋企、關於仔女，我哋係可以幫到手嘅。咁而天使牌啦就會抽到呢一張牌出嚟，叫做 emotional sensitivity 咧，其實就好講緊我哋要好好咁樣去包住自己，同一時間去將自己一個好心底裏嘅一啲感覺咧表達出嚟。可能爸爸會有一啲比較粗魯嘅説話，可能爸爸咧表達得好差，即係傳統嘅男人表達得都係唔好噶啦。咁但係我哋要知道嘅，其實佢表達緊嘅所有嘢，佢背後都係因為愛。呢個我都相信都一定係事實嘅。所有嘅父母一定愛自己仔女嘅，爭在佢哋表達得有幾衰嘅啫。咁所以咧，我哋嘗試，如果我哋想改善關係先啦嚇。如果你唔想改善咧，唔緊要啦，keep 住啦。但係如果你想改善嘅話，喺呢一刻嘗試同自己講，我呢一刻想去改善關係，我呢一刻就由我去行第一步，我去改變我對爸爸嘅溝通方法，我對爸爸講多啲關於我自己內心感受，多多少少都好，逐步講，慢慢講咧，相信爸爸一定會收到。好啦，呢度就第二套牌啦。咁呢度第二套牌啦。咁呢三張牌咧就係講緊你同爸爸嘅關係。呢一張牌咧就係講緊爸爸對你嘅睇法，又或者爸爸有啲咩心底裏有啲咩想講但係未講嘅。呢一張天使牌咧就係講緊上天或者天使到底對於呢段關係有啲咩建議，或者有一段咩嘅祝福咁樣。咁咧我就會覺得第一個直覺咧，我睇呢套奧修禪卡咧，我會覺得其
其實你同爸爸個關係咧又未至於好差，我都相信你哋會有傾偈。而喺呢段關係裏邊咧，好似有啲嘅，我會可以講係可能回避緊一啲上一代嘅模式，可能會可以係話家族業力好，或者一啲因果嘅嘢都好咧，好似 repeat 緊一啲嘢。你同爸爸會有一啲溝通嘅，我覺得，但係好似爸爸咧對於你咧有少少嗰啲叫咩咧？其實我覺得爸爸好似有少少驚咗你咁樣，基於任何原因都好，佢好似對住你有少少卻步，可能你太強勢，又或者可能任何嘅原因都好啦。咁爸爸因為呢一張牌咧，我睇到咧，好似對爸爸咧對住你咧，好似就係咁樣啦。可能呢個爸爸啦望住你啦，跟住佢會有少少灰咗咁樣，哎呀唔知點算，有少少束手無策嘅爸爸對住你。有時可能可能你太強勢，我會覺得你會太強勢，你甚至有機會咧做咗爸爸嘅照顧者，甚至爸爸嘅爸爸咁樣。咁呢一樣嘢咧就好似令到爸爸咧對住你有啲卻步，我會覺得係啦。我講咗幾次，但係我個好大個感覺係咁樣。而基於咧，因為我會覺得其實我會覺得你係一個幾有力量嘅人嚟嘅，呢個幾能幹嘅人嚟嘅，你好多嘢都會照顧到人啊，或者乜嘢咁。可能你照顧爸爸好，或者你會覺得爸爸點解好多嘢都做得唔夠好咁樣，但係你會太過照顧佢啊，你太過 pick up 咗爸爸咧，令到你自己辛苦，而令到爸爸唔知點樣同你溝通。其實我會覺得你哋關係好嘅，但係好似你自己個方面咧，好似辛苦咗自己，咁變相你哋之間嘅關係有少少不平衡。咁所以喺呢一刻咧，你嘗試可以就話，其實爸爸咧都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嘅。其實佢本身可能好多力量啊，好自在啊，好豐盛啊，好多嘢咧，其實咧佢都識得處理嘅。但係當然你慣咗之後咧，就你慣咗幫爸爸手咧，咁爸爸好似坐喺度喐唔到咁樣啦。咁而呢一張牌咧，其實係叫 The Master 啦，咁叫呢個就係奧修嗰個人嚟嘅。咁有少少講緊咧，好似喺呢段關係裏邊咧，有啲嘢有啲變化要出現啊。例如可能關係上嘅變化，關係上嘅不平衡啊，係需要變化。而呢樣嘢係首先由我哋第一下開始做起啦。我哋去睇一睇翻自己啊，我哋有冇一啲嘢好似太過照顧爸爸，或者太過somehow其實有少少 control。我哋睇清楚翻自己，甚至我哋做緊一啲嘢咧，係一啲家族上嘅一啲重複模式，叫做 repeating pattern 咧，都可以留意一下，可以留意下爸爸同爺爺嘅關係啊，或者甚至上一代嘅關係，可以多留意少少。咁而呢一張牌啦，亦都好講到呢一張牌咧叫 past life 咧，佢嘅意思係講緊一啲 repeat pattern，係講緊一啲家族攜帶落嚟嘅業力嘅。咁呢個會比較深遠少少嘅嘢，如果有需要嘅可以隨時去私信我可以講多少少啊。但係暫時咧就咁睇呢套牌咧，其實好講緊你同爸爸嘅關係咧，有啲類似家族上嘅一啲 repeat pattern 嘅。咁可能一啲嘅憂心啊，可能一啲嘅擔憂啊，你可以去放心少少。可能爸爸嘅一啲狀況好，任何事情都好，你呢啲擔憂咧，其實會令到爸爸對你卻步，因為你太過照顧佢啊嘛。有時佢都唔知點樣去回應你好。咁而天使咧出咗呢一張牌出嚟。咁佢就叫 God Boss 啦。咁其實就好似講緊咧，我哋將一啲憂慮啊，將一啲驚嘅、擔心嘅嘢咧，我哋選擇寫低佢啦，跟住擺喺個盒度好，或者收埋都好，而將呢一個 message 合張手交俾上天，等上天去保護安排。
天使會保護我哋，天使會保護爸爸，亦都會保護住我哋嘅關係。我哋將我哋嘅憂慮咧，就好似呢個天使嘅手勢咁樣，交俾呢一個小天使，佢會將佢帶上天咁樣，減低你嘅憂慮，亦都減低你嘅照顧，減低你嘅 control，咁樣會對大家嘅關係咧都好好。當爸爸成為一個朋友好，或者將爸爸變成為返你嘅爸爸，俾機會佢照顧你，咁樣咧可能會好啲。好啦，呢個第三套牌。咁呢度第三套牌啦。咁下邊呢三張閃卡咧，就係講緊你同爸爸嘅關係。上邊呢一張閃卡咧，就係講緊爸爸點樣睇呢段關係啦。亦都係講緊爸爸心底裏有啲咩説話想同你講嘅。呢一張天使牌咧，就係上天啊或者天使俾一個建議或者一個祝福，關於你同爸爸嘅關係嘅。咁第一眼我睇到嗰個感覺係你同爸爸之間嘅關係咧，缺乏咗情感溝通喎。好多嘢好似好不停去解決現實問題啦，可能爸爸有啲咩事情要幫手啊，或者你同爸爸傾偈嘅全部都好理性嘅，我覺得。咁一段關係裏邊咧，即係我哋事情要需要理性去處理嘅，但係一段關係裏邊咧都需要情感交流嘅。有時可能我哋擔心，我哋將一啲我哋擔心嘅嘢講俾爸爸聽咧，我哋就會覺得令到佢擔心啊，唔講咁樣。又或者當你曾經講過一啲情感嘅説話咧，阿爸爸有啲乜嘢嘅反應，令到你好驚，我唔想講俾佢聽，講俾佢聽佢又發癲啊乜嘢咁樣。咁變相咧，你有啲嘢閘住咗咧，你又唔肯講啦。咁當然基於一啲以前發生過嘅嘢。咁而呢啲以前發生過嘅嘢咧，可能對你做過傷害好，或者一啲心裏邊唔舒服都好，不如趁睇到呢一刻嘅牌，呢一刻嘅你，嘗試去同自己講：我選擇原諒爸爸，我將爸爸曾經對我做過嘅嘢，我選擇原諒放下。因為我想重新同爸爸去創造一個新嘅關係，因為我好愛我爸爸，我希望同爸爸越嚟越好，我會同佢越嚟越溝通，大家越嚟越交流越嚟越深，連結越嚟越深，大家有情感嘅説話，大家有情感嘅交流，我越嚟越明白佢，佢亦都越嚟越明白我。咁呢一個方法，我相信係可以幫到你同爸爸嘅關係。首先由溝通上去改變，甚至你可以將你嘅曾經嘅傷痛咧，輕輕講俾爸爸聽，話以前可能10年前咁曾經爸爸同你講過一句説話，我覺得你好 hurt 我啊咁樣，咁講完就算啦，至少你表達咗，咁爸爸咩反應都好唔知，但係至少你表達咗，你會舒服咗，因為係嘅，任何人 hurt 過我哋心裏邊係會有傷口，係會記得。咁而我哋需要學識得嘅就係放下啦、原諒啦、忘記啦。除非你想一世咁樣怨住佢嘅啫，就好似呢一張牌佢叫 Letting Go 啦。Letting Go 嘅其實就係講緊嗰種放下，就係講緊我呢一刻唔再埋怨，我呢一刻想重新做人，想重新一段關係。我就好似呢一個水滴咁樣向下滴落去，放下放開，成為一片好平靜嘅湖水。咁而呢一張牌咧，其實有睇到嘅係我哋一路以嚟咧，喺呢段關係裏邊有一啲模式咧係被制約咗嘅。
其實呢段關係本身係一隻自由嘅獅子嚟嘅，但係我哋有好多嘅諗法，呢啲樣樣咧係你當係一啲思想啦、諗法啦，一路閘住咗佢，令到我哋喺關係上邊咧做唔到自己。我哋喺關係裏邊做唔到自己，我哋喺表達上面做唔到自己，因為我哋太多嘢諗，太多嘅曾經。我哋呢一刻就當下，我哋呢一刻就選擇當下，我呢一刻就選擇放下，呢一刻我選擇重新創造，唔再做一隻被制約嘅獅子啦。咁而呢一張閃卡啦就會講到，咁而呢一張閃卡啦就會講到，佢所謂嘅 trust 咧，其實就係講緊我哋有幾相信上天，有幾相信自己，有幾相信愛，有幾相信爸爸。我哋選擇喺呢段關係裏邊，我重新打開雙手去進入一段關係。喺閃卡裏邊咧，好多時咧，粉紅色係代表愛啦，或者代表關係嘅。咁如果我哋會識得去用奧修閃卡，就好快會睇到我哋如果成為呢一個人，由一個平靜嘅天空跳落去愛咧，我哋先至有機會進入愛。其實有時咧，呢張啦代表爸爸啦，其實都睇到咧，呢個叫 mind 啦，其實叫頭腦啦。阿爸爸咧，其實可能諗咗好多方法，諗住點樣同你去傾偈啊成啊，但係佢已經諗過龍噶啦，佢諗到自己打晒棘啦，好似呢個人咁樣。其實佢唔係唔想做啲乜嘢，而係佢唔識做。爸爸都只係一個人，佢好多嘢都唔識得處理。咁特別男人啦，唔識得處理情感呢個又好常見。咁我哋作為仔女嘅，不如嘗試行一步啊，去幫下，唔係幫下爸爸，幫下自己，幫下呢段關係，點樣去重新創造咁樣。咁咧，而天使牌咧，俾咗一個好明確嘅建議出嚟，叫 box 啦，都建議你咧去揾一啲心靈書睇下，去或者上網睇一睇。關於內心啊，可能關於家庭療癒啊，或者一啲關於我哋內在小孩嘅嘢，去了解多啲。上網睇下好多內在小孩、原生家庭、家族療癒、原生家庭課題咁呢啲字眼，你試下揾一揾，睇一睇。當你明白咗啲理論或者一啲道理咧，你會識得點樣重新去同爸爸溝通。呢一張牌已經好直白咁樣俾咗個建議你啦。好啦，呢度第四套牌。咁呢個第四套牌啦，咁下邊呢三張嘅奧修禪卡咧，就代表你同爸爸嘅關係，而呢一張牌咧就代表爸爸點樣睇呢段關係啦，或者佢到底心底裏有咩説話想同你講。呢一個咧就係天使或者上天俾一個建議或者一個祝福關於呢一段關係嘅。咁我第一個直覺咧，睇完呢套牌咧，我會覺得你哋之間應該發生咗唔少嘢，好多嘅關係上嘅溝通上嘅誤會啦，我會形容為咁，而令到大家都失咗方向、失咗分寸，甚至大家好似喺家庭裏邊好似失咗個位置咁樣。咁要多少少留意返自己啦，因為可能真係曾經發生嗰啲嘢啦，你哋嘅嗌霎啊，你哋嘅嘈啊，令到你會收埋咗自己，甚至有少少關於去到自信嗰啲位置咧，可能你同爸爸嘅關係會影響到你嘅自信嘅。
咁呢個要留意多少少嘅，因為呢一張牌咧有少少講到嘅係其實一個尋找自己嘅人嚟嘅。咁可能喺呢段關係裏邊，你一路尋找緊自己，到底我喺爸爸嘅眼中係一個點樣嘅人啊？到底我喺家庭裏邊係一個咩位置啊？呢個有少少尋找緊。咁我會覺得呢個要啲時間去尋找嘅，因為好似曾經發生咗好多嘢，令到你迷失咗自己，而家好似先至啱啱開始去揾翻，啱啱開始去了解翻，嘗試俾多啲時間自己一步步嚟，唔好太過急於我要同爸爸即刻好翻咁樣，因為好似要啲時間，而甚至爸爸都未 ready 去同你傾偈咁樣嘅。咁而呢一張牌啦，叫 Going with the flow 啦，亦都好講緊嘅就係我哋想改善同爸爸嘅關係，想點樣更加好啲，想表達多啲咁樣，係好嘅。我哋可以將心底裏邊啲説話講俾爸爸聽，但係就唔好操之過急，因為我哋肯講啫，對方都要肯聽或者 ready 聽先，或者甚至聽唔明。咁呢一張牌咧，佢除咗係強調講緊我哋要順翻我哋自己個情感去表達，呢一刻開心唔開心，我呢一刻憤怒，你都可以講俾佢聽，寫信俾佢啦。咁但係同一時間我哋就唔好太過逼啦，一步步去講，慢慢去講。可能呢一刻講完之後，佢唔想聽嘅，咁你停一停咯，跟住之後再慢慢講咁樣。咁因為我哋太過逼嘅話咧，爸爸嚟講咧，佢會好奇怪，又或者佢會唔想聽，佢會縮嘅。其實慢慢一步步嚟，唔好急。咁而其實咧，我個建議好似呢張牌咁，佢叫 Creator 啊嘛。喺呢段關係裏邊咧，你做多少少主動係會有幫助嘅。去分享多啲你嘅知識或者意見。可能你得閒坐喺佢隔離，你同佢講嘢，就算佢唔應你，你都講啲啊咁樣。你講一講你每日嘅生活咁樣，就算坐喺隔離，你咪照講咯。佢唔應你，你都可以照講，除非佢叫你唔好講嘅，佢叫你唔好講，你咪行開咯咁樣。咁但係有機會嘅咪照講一講，講下，等佢聽完，等佢去消化完，可能佢會無啦啦彈一句俾你咁樣咧。係咯，我都 feel 到爸爸都幾唔講嘢嗰啲人嚟嘅。咁嘗試俾多啲耐性自己，唔係俾多啲耐性佢啊，亦都俾多啲耐性自己，俾多啲耐性呢段關係。咁呢一張牌咧就代表爸爸嘅，或者爸爸有啲咩心裏邊想同你講。咁其實爸爸都好喺自己裏邊噶啦，有好有唔好啦。當爸爸好喺自己裏邊嗰陣時，其實代表佢相對比較識得 connect 自己啦。唔好嘅就係佢唔係好聽人講嘢啦。好似呢張牌咁樣，爸爸啦咁樣坐喺度打坐啦，好平靜啦，而外邊好多聲音啦。所以我頭先所講嘅，當我哋太過逼嗰陣時咧，對佢嚟講係一種噪音嚟嘅。我哋要俾翻啲空間佢，但係我哋要知道我哋一路喺身邊，咁間唔時講幾句嘢俾佢聽，等佢知道原來一路有人喺身邊，但又唔係逼緊佢。要呢個就有少少難度嘅，但係都試一試啦。咁喺天使牌上邊，佢俾咗一個建議。咁佢呢度所講嘅其實亦都好淺白嘅。可能你同爸爸嘅關係都算係你一種嘅靈性成長嚟嘅。你同爸爸修和，你同爸爸去傾偈，你同爸爸之間嘅關係嘅改善，其實好幫到你嘅靈性成長嘅。有機會嘅係即係好實質嘅，有機會真係可以去坊間啦，去聽一聽一啲關於關係嘅工作坊啊，一啲甚至可能你可以去了解一下家族排列呢樣嘢啊。甚至你多啲同人去分享你同爸爸之間嘅關係，可能講下講下，你會揾到一啲方法，
講一講下，你會有啲新嘅睇法。哦，原來我同爸爸嘅關係咧係可以有唔同嘅處理方法。咁呢個可以俾多啲空間自己去聽去睇，亦都唔好轉牛角尖，因為我 feel 到有少少可能對於關係上邊有少少轉咗牛角尖入嚟。咁嘗試去聽下外邊唔同嘅説法啦，呢個會幫到你嘅。就好似呢一張牌所講，去參加唔同嘅聚會啊，去 open to learn 啊，甚至 open to teach 啊，咁呢個應該會幫到你。咁就好啦，我就解完呢4套牌啦。咁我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喺尾部呢度咧，我會想講講咧，到底爸爸，即係我哋同爸爸嘅關係，到底點樣影響我哋嘅愛情運喎？咁其實因為我哋同爸爸嘅關係咧，其實就等於我哋同伴侶嘅關係，特別女性上咧。好多時女性咧，好多時會揾翻一個有爸爸影子嘅男朋友嘅或者老公嘅。咁如果我哋唔識得去了解自己，唔識得去明白到底原生家庭係啲乜嘢，唔明白到底我同爸爸點樣溝通咧，變相咧會影響咗我同我個伴侶點樣溝通，特別喺女性方面啦。在於女性上邊，當我哋同爸爸嘅關係唔好，或者可能爸爸好早就分開咗，我哋會我哋心底裏，我哋潛意識裏咧會不其然去嘗試去尋找爸爸個影子嘅。咁所以我哋揾我哋嘅男朋友或者老公嗰陣時咧，一定係同爸爸有啲特質係相似。其實呢個係一個心理補償嚟嘅，亦都好正常嘅。但係我哋要好留意嘅係，我哋其實係揾伴侶啊嘛，唔係揾爸爸啊嘛。咁好似我之前咧拍咗啲 YouTube 片咧，好講緊關於兩性關係嘅咧，亦都好講到呢一樣嘢，就係我哋到底係揾緊爸爸定係揾緊伴侶咁樣。因為如果我哋不停去揾爸爸咧，咁伴侶會照顧得你好辛苦，因為你喺佢面前變咗個女啊嘛。咁你又不停希望一個男伴就好似爸爸咁不停照顧你，但係變相佢都需要被人照顧噶嘛，佢都需要被愛噶嘛。咁關係上有少少不平衡發生咗，咁呢一點要留意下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去揾我覺得我爸爸好勇敢，我要揾翻一個好勇敢嘅男朋友，呢個冇問題嘅。但係我哋要知道對方唔係我哋嘅爸爸，係我哋嘅伴侶，同我哋平等嘅，我哋要互相照顧啦，我哋要支持佢啦，而唔係淨係被支持咧，係互相照顧啦。咁而喺男嗰方面啦，當係一個隻貓經過，咁當係一個男仔同佢爸爸關係唔好咧，其實喺親密關係裏邊咧，佢會比較容易去迷失咗自己，因為其實我哋一出世最大嘅學習對象就係我哋嘅爸爸媽媽。咁如果我哋都唔了解我哋嘅爸爸，我哋同爸爸嘅關係唔好咧，就好似喺關係裏邊咧，我哋對於嗰個關係平衡上邊咧，唔係好識得拿捏嘅。咁變相，如果我哋要想即係一個男仔啦，如果我哋好想喺關係裏邊揾一個好健康、好平衡關係咧，首先去望一望，到底我同爸爸個關係係點樣？我會唔會想去成為一個爸爸咁樣？我要成為一個好強嘅男人，喺關係裏邊成為一個大男人，要控制段關係啊？定係話喺關係裏邊咧，我就係不停咁樣去縮噶啦？我喺關係裏邊咧站唔穩腳啊，因為我都唔知我爸爸係點樣嘅，我點會知我自己係一個咩人咧？咁呢個亦都好緊要，因為我哋無可避免地係會 repeat 我哋父母嘅關係嘅。我哋最大嘅學習對象就係我哋嘅父母，
而我哋嘅親密關係嘅最大嘅學習對象就係我哋父母嘅相處嘅方式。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可以多留意少少咧，我哋嘅父母點樣相處咧，其實好容易會遺傳啦，或者投射到落去我哋自己嘅親密關係裏面。大家嘗試去留意一下自己嘅親密關係一啲嘅 pattern 上邊。如果你可能拍過好多次拖，結過好多次婚，但係成日都發現點解仲有啲嘢好似 repeat 緊？點解次次揾親啲男人都係咁樣嘅咧？點解次次揾親啲女人都係咁樣嘅咧？有啲嘢可以去睇一睇啦。有一啲 repeat pattern 喺裏邊發生緊，而你唔知道，所以咧你要學識得去留意，到底你 repeat 緊一啲乜嘢，多啲由我哋所謂嘅原生家庭去切入。去了解自己，因為當我哋一睇到原生家庭，我哋會好了解到自己，我哋亦都會好明白到底我哋嗰個潛意識發生緊咩事，亦都好知道到底我哋嘅親密關係發生緊咩事，因為好多嘅 repeat pattern 會喺裏邊發生啦，一啲嘅思想制約會喺裏邊發生。咁再次建議大家去睇一睇我嘅 YouTube 啦，咁上邊咧有好多嘅短片係我同一啲朋友咧一齊去諗有啲乜嘢係適合大家，而去錄一啲片出嚟，再剪咗出嚟俾大家嘅。希望咧多啲去睇嗰啲片而幫到大家，十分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啦、私信啦。如果有咩問題可以隨時問，我答到嘅我都會答。亦都當然啦，歡迎大家去睇下我嘅療癒啦。我嘅療癒有唔同嘅種類啦，有牌嘅有，亦都有能量療癒嘅都有，亦都有關於關係上嘅療癒啊、轉化，都希望可以幫到大家，令到大家生活上邊越嚟輕鬆，越嚟越快樂，亦都喺關係上邊越嚟越甜甜蜜蜜咁樣啦。咁就係啦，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有咩嘅歡迎留言啦，記住訂閱我嘅 YouTube 頻道啦。亦都多留意我嘅澳洲禪卡課程。喺嚟緊咧就會不停開返班嘅啦。咁就希望到時見到大家咧。大家晚安先，拜拜。